睇之前，希望你支持一下我嘅頻道，記住幫我撳 subscribe 啊！上一集講到我哋嚟到埃及，去咗首都開羅，去咗最經典嘅行程睇金字塔同埋獅身人面像，然後經過垃圾城去咗洞穴教堂，最後唔少得嘅呢，就係去咗開羅博物館啦。如果你未睇嘅話，記住撳翻上一集啦。歡迎返嚟由零開始，我係 Anissa。我哋終於嚟到馬薩拉啦。其實咧，我本身嚟呢個城市咧，除咗我哋去住 all inclusive 嘅酒店咧，我哋係諗住船宿去潛水啦，即係瞓喺架船上面啦。最出名嘅呢度咧，就係去追野生海豚啊嘛。跟住點知咧，我哋收到船家嘅通知啦，話呢個禮拜咧太大風浪咧，有機會咧出唔到海嘅。頭先咧喺飛機行落嚟嘅時候咧，其實都搖搖下嘅嗰條樓梯，因為都已經真係好大風。嚟緊2日咧，我哋就會住一間全包式嘅度假酒店。呢間酒店咧喺馬沙南咧已經係數一數二貴嘅5星級 all inclusive 啦，但係咧我都覺得不外如是啫。睇睇都有幾大風啊，跟住沙塵滾滾啊，我哋應該出唔到海咯。呢間酒店嘅娛樂咧就冇乜特別，不過基本上我哋幾日咧都淨係會去沙灘嘅啫。嘢食方面咧，佢嘅自助餐咧都算好多選擇嘅，只不過質素方面咧又唔係話特別驚豔啦。但係有啲即刻整嘅嘢食咧都唔錯㗎。晚餐時間啦，但係因為咧我哋冇俾錢去嗰啲另外阿拉卡嗰啲餐廳啦，咁所以食自助餐咯。大浪咯，其實去到岸邊咧，我哋睇下情況先。如果唔安全嘅話咧，我哋都係唔敢落海嘅。話說點解我揀呢間酒店住呢？就係因為佢嘅沙灘咧，行出去咧就好大機會就咁浮潛都會見到都角。佢肥嘟嘟好得意啊，我都未親眼見過。開放咧比我想象中良好啦，我哋係一定可以出到去嘅。而好多人咧都喺度游水啦。然後咧，我哋啱啱咧喺度問救生員哥哥啦，嗰隻嘢咧幾時會到啦？佢話通常咧佢3、4點咧就會過嚟食嘢㗎啦。佢話佢喺個位會睇到嘅，如果睇到嘅話咧就話俾我哋聽咯。今日咧應該冇得睇啦，不過都幾正嘅，我覺得攤喺度，跟住又有雪條食下，有嘢飲下，跟住頭先又出咗去幾次，之後啲珊瑚啊，有啲魚啊，有啲海龜睇下咁樣啦。離開呢間酒店之前呢，我哋係去咗好多次呢個海邊浮潛啦，最後我哋都係睇唔到水牛啦，但係睇到好多隻海龜。我哋離開咗 all inclusive 嘅酒店之後呢，我哋求其就揾咗附近一間酒店，車程大概30分鐘呢，就另外一個酒店住一晚啦。因為其實本身呢，我哋嘅安排呢，就係喺船上面過夜啦、食飯啦、瞓覺啦。咁但係就係因為呢一片海域封海，我哋冇得去呢，都要揾地方過夜噶嘛。咁就喺呢度啦。咁之後呢，我哋就會去下一個城市㗎啦。呢一間酒店咧個地理位置係超級特別咯，係乜嘢都冇啦，但係咧佢係將沙漠同埋海洋咧好似結合咗一齊咁樣咯，加上佢呢個建築風格咧，我係覺得我係一個超荒涼嘅地方咯。咁所以咧，我哋今日就喺度休養生息一日，然後聽日就繼續出發啦。
雖然突然間要改變行程，就無啦啦喺度住咗一晚，不過呢間酒店都幾特別啊！而且佢哋自己嘅潛店呢，每一晚呢都會搞一個潛水嘅講座，因為嚟得呢度嘅人呢，基本上都係中意潛水嘅。有時候去旅行又唔係一定要達到啲咩目的，喺過程入面享受無啦啦開心放鬆咁樣過咗一日都唔錯啊！早晨啊，依家係朝頭早嘅6點幾，好正啊！呢個海邊嘅日出。我哋提早咗嚟洪家達啦，跟住我哋住呢間酒店呢，佢個地理位置都 OK 啦，然後呢，佢超抵啊，50蚊加幣一晚咋。以呢個質素嚟講，真係超平啊！雖然佢唔係全包式酒店，不過佢酒店都有自己嘅沙灘。呢個司機一路揸車，自己一路唱歌，然後落車同我哋講，唱咗歌俾我哋聽，要我哋俾 tips。我哋去呢個景點呢，就係洪家達嘅魚市場，基本上行入去呢，同舊式嘅香港街市呢都係差唔多嘅。你買完海鮮呢，佢有一個區域呢，可以即刻幫你煮埋添。有少少似香港嘅街市，然後上面係熟食中心咁樣。不過我哋就冇咁做，喺附近揾咗間食海鮮嘅餐廳。我覺得都幾好味，同埋呢冇我哋之前喺開羅食嗰間呢啲香料味咁重咯，所以就更加好食咯。埃及嘅芒果汁都好飲。嚟之前好多人話埃及嘢好難食。我又唔覺得埃及啲嘢好難食啫，我喺洪家達食咗幾餐西餐俾大家睇下，仲幾好食添喎！哇！我哋喺度足足等咗幾日，都出唔到海啊，又唔知有咩好做喎，所以就去旅行社報咗名參加咗個日落騎馬團。如果你都嚟埃及嘅話，我會介紹你飲呢個菠蘿味嘅忌廉，真係好好飲啊！我覺得咧呢度咧比我想象中安全好多咯，即係夜晚我哋食完飯出嚟行街咧，除咗係煩啲，有啲人煩你啦，但係其實都 OK 咯。好煩啊！但係啲人。早晨啊！今日咧又係出唔到海啦，我哋咧喺馬沙南等咗2日啦，喺洪家達等咗3日啦，今日係第4日啦。埃及嘅紅海都係封海，咁所以咧，我哋突然之間有一個決定咧，就係放棄晒我哋 book 好嘅酒店啊、其他嘢啊嘅行程咁樣啦。咁我哋就買咗巴士飛，改道去洛蜀，繼續探索埃及嘅古文明。因為其實我真係好中意紅海呢個海邊啊，但係你冇得出海，好似喺度等，又好嘥我哋嘅時間咁樣啦。但係天氣嘅嘢我哋控制唔到，亦都改變唔到。咁改變嘅咧就只有我哋自己啦。咁我就唔想繼續喺度等，跟住浪費我呢個假期啦。希望有機會咧，我都會再翻嚟呢度去追海豚啦，去潛水啦。不過我哋今次嚟到至少都有掂下個海水，跟住又睇到海龜，又睇到啲珊瑚魚仔咁樣。下一次嚟我哋先出海啦。
除咗內陸飛機同埋火車喺埃及城市之間移動嘅話，最抵就係坐長途巴士，體驗下本地人嘅生活。坐4-5個鐘啊，先係$10咋。除咗價格實惠之外呢，仲可以話其實都幾舒適嘅，真係啱晒我哋呢啲窮遊嘅人啊！我覺得咧都幾闊落，幾舒服咯。我哋之後仲有一程嘅長途車咧，係由樂蜀翻去開羅係要7個鐘。我覺得坐呢個最貴嘅巴士咧係超值得，大家一定要揀呢個。其實佢又有叉電啦，又有電視啦。旅行車咧通常係兩個位噶嘛，都係闊落到咧一排得3個位咯，幾好，唔錯。好啦，我哋瞓一覺之後就會到樂蜀噶啦，陣間再見。樂蜀係埃及最神秘嘅古城，嗰度有壯麗嘅神廟，喺呢片土地之下埋藏住幾千年前嘅王者之墓，仲有喺入面沉睡緊嘅法老。我哋仲喺孕育咗成個印度古文明嘅尼羅河上面泛舟。如果你都有興趣嘅話，記住幫我 subscribe，下集再見，拜拜。